大家好，我係李家國梁生，今日同大家睇一睇洪水橋麗山園一個3房改2房嘅單位，面積係548尺嘅。睇一睇開揚嘅景觀，呢邊係可以望到對面雅山園商場，同埋遠望山景。飯廳呢邊都好闊落嘅喎，仲有對流窗。嚟廚房睇睇。廚房係緊廚櫃啊，都非常之新淨嘅喎，可以 keep 返繼續用㗎。呢間就係細房，方方正正，非常之實用。呢間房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其實呢一邊咧係另一間細房嚟㗎，原本。咁業主就將佢打通咗，所以呢間大房而家係非常之大。洗手間係明廁，已經改咗做企缸，仲有預留咗洗衣機位㗎啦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聯絡我上嚟睇下。